冇乜嘢好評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我對呢兩個即係呢一個啊 Cap 帽嘅新安同埋呢一個聖火豪傑咧，我都係俾 credit 佢哋嘅，因為佢哋真係有。就打，起碼是就唔係話打屌撚完屌你都冇撚打啊嘛！佢講嗰啲嘢都似係我哋啲觀眾喎。唔知啊，我哋觀眾會咁樣講嘢嘅咩？係啊，即係其實即係上黃光玩啦、啊。我都要照下先啦、啊。開心心上去屌你溝女，咪好咯，係嘛？話時話咧，啊！我突然間諗，我係咪今晚應該上大陸睇波咧？好，沖涼睇波咪好好咯。一路啱就一路按。啊，啱就。因為其實咧，鬆台其實咧，大陸嗰啲更衣室即係嗰啲休息室啊嘛，幾好，應該仲食得煙啊嘛，唉，夠得咯！哇，屌你老母！因為我而家喺屋企，嗱，我老婆唔喺度啦，我都唔夠膽屋企食煙嘅，有煙味啊嘛，我都你呢要出露台啊，廁所。喂，如果哇安就呢個安就鬆台，呢個睇波，即係咪叫整碗翅嚟？佢未必有咁高級啦，整碗餐蛋面，碗仔翅啦，好撚撚舒服喎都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睇下Joey啲相先。嗯，要快啲講嘅，因為啊，阿Joey琴日出席呢個華倫天奴嘅銅鑼灣新店活動啊 ，OK， 咁同場除咗佢之外，仲有林峰啦、周秀娜、沈月啊，即係邊個女啊？即係阿邱淑貞個女啦 ，OK， 好啦，Joey，嗱，大家公道啲講，係真係冇波，佢係冇波，佢係冇波，佢而家。keep 咗肥啊！佢本身真係減瘦啫，佢本身咧出道肥妹仔嘅時候咧，係都話係最差嘅身形嘅，就係、是、肥大骨大有肉冇波，嗯，係最差嘅身形嚟嘅啊！你哋可以譬如覺得佢個天后喂好流喎、啊，佢冇乜人咧，可以覺得唱得麻麻，可以即係我覺得佢唱得 OK 嘅其實 OK 啊！佢點可以係唔 eatable 啊？你哋有冇屌你咁屌撚錯閪啊？咪就係、是、啊！即係你話喂，我就真係覺得唔正啦，唔食。OK， 明白。嗯，我都好多女我都唔食嘅。嗯，但係你話佢唔 eatable， 喂 ，Joey 而家 eatable 啦。喂，淨係啲皮膚啊，嗰啲白淨啊，不過太瘦。嗯 ，OK。嗱，琴日咧，食到捱身啊！啲人話啊，咁你老實講啊，唔好話佢就係咪真係似捱身，就算真係似嘅，就係、是、有一揸之毫釐就某之千里嘅啦，食得過啦，係、嘛？好啦，即係問心，唔好話遭遇啊，再差好多，再老好多，屌你老母你啲撚樣，唔好話我話啦、我真係唔會啊，唔會。嗱，我見過有啲人咧，係真係要去到乜嘢咧？屌你個中流陀俠咁撚樣，你咪食唔到咯。中流陀俠喎，係啊，唔食。中流陀俠啊，啊！但係如果中流陀俠佢，屌你老母身食翻條腰，佢都照食啊！屌，屌你老母係。即係你冇講到自己咁撚高級，各位馬佬。好啦，嗱，琴日出席嘅時候咧，咁啊第一次回應呢個緋聞，我都唔知有咩緋聞。就係話説咧，原來之前咧就同一個啊喺黃源演唱會度擔任嘉賓，黃源係邊個？我當然唔知啦，應該大陸噶啦，係嘛？我估係啩。我完全唔知。咁啊，網傳咧就話咧佢暗卡咗演唱會個女導演阿李璇喎，我當然更加唔知係乜水啦。我哋睇一張相先。咁我今日終於阿Joey回應啦，第一次嗱，呢、這個就係嗰個李璇啦。咁幾後生 ？OK， 嚇、就係話咧，佢話其實咧，佢講真啦，佢都唔知道網上面，因為啲係網上面傳嘅啲 fans， 佢邊個真 fans 假 fans， 你永遠唔知道，所以我都冇深究嚇。佢、話入行咗廿年啦，呢種咁嘅嘢我都何必要澄清啊？啱喎。冇必要澄清，我直情認為冇必要澄清啊。不過有陣時有啲人咁樣傳，你啲記者咁樣問。佢咪答下咯，識佢係朋友咯，係嘛？咁啊老實講，究竟點解啲人成日會傳阿Joey有啲同性嘅密友嘅咧？其實係中意男定女咧，定係男女都中意？係咯，好似兩邊都傳過曬。係嘛？屌，好啦，咁你問我咧，真係唔知啦。你問我，佢同阿師兄咁耐嘅，應該中意男人啦。有傳同啊傳啊同阿何詩詩咁，會唔會何詩詩想溝佢咧，或者好朋友咧？嗯，你知啦，何詩詩有嗰個咩啊嘛，咁又佢想溝佢又唔奇啊。就算中意兩邊都唔識都唔奇噶，唔奇噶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唉唔講，我都真係好無聊啊。佢即係因為同阿林峰一齊啦，係嘛？佢話做完節目會食宵夜，話睇即係嗰啲冇乜好講嘅嘢嚟嘅。咁又同阿Eden合作啦，咁Eden有首叫《伊先生》，我又係伊先生連環不幸事件，咁我又當然係唔知係咩歌啦。係嘛？咁我對Eden有幾有好感嘅，相對地點解咧？因為咧，
起碼解散了幾個粉絲會啊嘛。所以而家啲人又傳話，咁粉絲會啲錢去咗邊撚度？喂，粉絲會啲錢又未必關佢事喎。粉絲會通常係搞後援會有嗰班搞手啊嘛。OK， 好啦，反而咧嗱呢一個咧，我就想講下啦。呢、這、一個叫榮哥嘅人，我哋完全唔識嘅。咁點解Yahoo 新聞會訪問佢呢？因為榮哥咧今年咧六啊幾歐啦，1959年出世，69、79、89其實好簡單，65歲。OK， 佢喺城寨出世，喺城寨長大。咁佢咧呢篇專訪咧就係訪問翻佢對真正城寨嗰個歲月。咁其實我哋係咪特別對城寨有興趣咧？其實你問我咧，應該是對舊香港，因為其實他都是一個縮影來的、雖然他是曾經是不 是去到北管呢三北管呢、但是你是真的看到一個社會，因為其實香港所謂的百花齊放時代，喂，講真的，拎頂帽出來就是這樣，我們一路走這樣走過來，然後慢慢慢慢形成後來我們一個多元的社會，跟著我們會很多批評了。對什麼批評呢？這個批評是好的，一個多元社會就應該是這樣。譬如我哋對民主黨嘅批評啦，我哋對民建聯啲唔同嘅政黨啦，對一啲好保守嘅宗教機構嘅批評啦，但係我哋又唔係全面推倒嘅喎，咁你呢一個好似好多聲音嘅，其實就我哋最 enjoy 嘅香港啦。你而家你話香港最缺乜嘢？點解會咁搞到咁咧？點解買份蘋果日報又冇？我講句説話又要驚，我何來可以喺度投安心立業咧？安心立命咧？係嘛？即係你講真。香港是一個很奇怪的地方的，他對很多呢明明是留過，當然不是全部，我真的認識一些朋友不喜歡香港的，有的，但是大部分留過在香港的人，無論是中國人外國人都好，是不知道為什麼地好像有一種魔力地去，即是會很愛這個地方的。譬如好像我、表妹的老公越南人，他在香港難民營住了幾年，後來有得出去做事的嘛，去到到而家都係哇三年，即係疫情我講啦，佢不斷翻嚟香港，直情當係香港第二個家咁樣嘅，啊好多謝香港，覺得香港好有活力啊！因為呢個係當年咧，佢八九十年代留嗰幾年就香港真係最有活力嘅時代啊嘛！即係尤其是我哋有啲年紀嘅，喂以前我哋行過啲咩深水埗啊、青山道啊、新蒲崗啊、咩著陸街啊，喂不夜天嚟嘅喎！不斷有人在落緊貨啦，送緊貨啦，甚至乎終於佢哋呢啲咁嘅貨櫃車終於收工嘅時候，已經有人屌你戇撚鳩鳩踩住個單車準備開工啦嘛，搭報紙啦，送麵包牛奶啦，嗱唔係好似外國嗰啲僆仔咁逐家逐户送啊，屌你將啲牛奶啊麵包劈喺嗰啲即係麵包鋪啊、茶餐廳啊門口啊，又未必有人偷嘅，但係唔多啦嚇。咁而家你睇有冇呢啲情景冇曬啦，冇曬噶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榮哥咧，65歲啦嚇，其實真係佢呢一代人咧，真係經歷睇過曬。咁啊香港百業不興啊，但係城寨啦，而家仲爭500萬，我經過昨天又做咗收咗幾廿萬，我諗如果咁樣點都捱埋個幾個月㗎啦，係嘛？要睇定咁啊，蕭生。蕭生好嘢啦嚇，喂，其實我都可以去睇第二次嘅，因為我都佢未上正玩，我4月30號睇啊，咁而家我都唔好記得啦，第二次睇啊，再睇下啦 ，OK 啊，咁啊六，但係咧唯有回憶中嘅城寨咧就年年報紙係嘛，咁啊成為史上最賣座嘅港產片，究竟得唔得咧？仲爭幾百萬啫。咁啊65歲嘅榮哥喺城寨出世，喺城寨長大，一直住到29歲先離開。1959年出世，69、79、89，即係88年離開。佢離開城寨嘅時候，城寨都未拆嘅，不過佢就提早即係早咗上樓嘅。佢話咧，當城寨咧由破爛成為而家美光燈下嘅奇景，點解會成為美光燈下嘅奇景咧？就係而家呢套城寨，即係九龍城寨之圍城咯。佢記起30幾年前獲得城寨清拆賠償金，一家人去藍田睇樓 ，OK。佢就話咧，就見到天堂同埋地獄嘅分別啦。咁但係咧，你係因為去到藍田，去到嗰個天台上面，你先感覺到天堂啫。你喺地獄嘅時候，即係而家後來你口中嘅城寨地獄，你唔覺㗎，因為你喺度成長啊嘛，你唔覺㗎嚇、對比啫嘛。佢話退咗休啦，佢話城寨係將佢養大嘅地方，
佢話就算屋企環境居住環境再差都唔覺得丟架嘅嚇。佢話當年咧，你唔係住城寨，咪住曬市區咯，再唔係咪住寮屋咯。個個香港人都係咁啦。嗱，所以我成日覺得我哋呢代人咧，華榮哥呢一代人咧係幸福啲嘅。而家啲僆仔咧喺咁豐富嘅環境成長咧，基本上係一種對佢哋嘅人生嘅懲罰嚟嘅啊！即係啊，我唔講嗰啲咩親苦兒樂孫乞食啦，就係講如果一個人咧一生入邊咧啊會有起跌，咁你細個富足咗嘅，咁你喺往後日子咪還咯，係嘛？咁你寧願細個富足定係老來富足咧？嚇、啊！即係你自己立揀啊！成日話要俾啲最好嘅啲細路，屌你老母！誒，我梗係唔想佢咁樣捱啦！即係諗翻轉頭，即係就算我自己教仔，其實我喺當其時，我細個嘅時候，我都唔覺得我捱喎，我都唔覺得我好辛苦喎，個個都係咁噶啦！屌你讀書啊，翻夜校啊，屌你老母閪，做十八個鐘啊，太炎炎三十四度著件西裝，然後俾人屌啊，個個都係咁噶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覺得捱，於是乎你錫住你個仔，錫住你個女，咁結果你個女、你個仔又係有，即係又會唔會有嗰、那個嗰、那個？你話唉，成個時代唔同。時代不同，有些東西會不同，但有些東西都是 要及早給他們知道，但你沒理由的，沒理由你自己譬如說住了上樓了，住了公屋了，專門要兒子睡街了，專門不給飯吃了，又不行的，是吧？好了，那麼電影叫好叫座，但身為城寨人的榮哥呢，到現在都未有時間看戲，那就沒有看戲習慣了，他逢一二四五去公園拉筋，三六就去行山，他說邊有時間睇戲啫？佢話同我同佢做運動嘅時間啊，有衝突咁講。OK， 咁啊要聽阿成榮哥講城寨故事啦。首先係睇佢前臂同埋個頸度有一大笪燙傷嘅疤痕。OK， 咁一陣先會講點解燙傷啊。嗱，榮哥出世嘅時候咧，老豆老母都喺城寨度住噶。嗰陣時1959年，1959年咧，李鄭屋村起緊啊，李鄭屋村咧。咪掘出咗啲古墓咯，所以咪叫李鄭屋咯，啊，咁啊，1959年咧，網傳都發生過一單命案嘅城寨入邊，但係中英兩國政府互相推卸，最後咧應該都冇派警察去查嘅，好啦，榮哥1959年佢出世有兩個選擇嘅，佢後來屋企人同佢講，喺城寨做 BB 咧，你係咧講究啲咧就甲丙達讀嘅利基紀念醫局度出世。隨便啲咧就流產所俾執媽去接生啊！我由細到大都以為我係流產所出世嘅，到我後來我媽咪臨走之前，梗係唔係啦，先同我講我喺法國，我話拗曬頭，因為我細個呢啲大人就話你執翻嚟啊，即係會講呢啲嘢噶嘛。好啦，喺65年前嘅城寨咧，佢嗰度咧以一個佢出世嗰、那個即係嗰個流產所啊，喺西城路29號二樓個單位。65年前嘅城寨咧。呢一棟係冇 lift 名、冇水、冇門牌，嚇、啊，唔係有門牌咧，29號啦，即係冇話叫乜乜樓，冇啊。總言之就係西城路29號 ，OK， 係一梯兩房嘅單棟樓，嚇、啊。咁啊，阿榮哥就話咧，佢細個嘅時候咧，連廚房都冇啊，佢哋喺牀上面煮食，啊。咁啊，有一日咧，嗰陣時得1歲啫，榮哥，佢阿媽咧一如以往喺牀上面度煮上海面喺牀上面啦。咁啊，榮哥當然喺牀上面爬嚟爬去啦。咁你唔使問啦，當然出事啦。瞬間咧，個煲打翻咗，成煲水咧就淋落個1歲嘅細路仔啊！咁你諗下，煮咗面嘅水，呢、這、一個就榮哥而家頭頸咧個疤痕嘅來源啦啊！佢話講到呢一度咧，65歲嘅榮哥就話咧，佢而家諗翻轉頭咧，曬節區居住環境梗係好啲啦。一曬節區，起碼喺出邊煮嘢啊嘛，唔會要搞到喺牀上面煮嘢啊嘛。加上除咗細之外，亦都冇知識啦，真係冇可能喺牀上面，即係地下煮都冇可能喺牀上煮。OK 啊，佢話而家大個睇翻去咧，覺得隻眼冇事真係好好彩啊！嗱，佢係去到九龍醫院啊急症室留醫3個月 ，BB 喎1歲喎，身體大面積被燙傷啊！佢話佢呢個好彩仲保佑佢幾次嘅。佢話喺九龍醫院出院之後咧。佢一次貪玩喺屋企飲黑鬼油，成樽飲曬，因而再入院洗胃嚇。跟住咧之後咧又碌咗落樓梯幾次，所以佢家姐就成日話佢係硬命，好似鐵命咁樣，咁多次都死唔到嚇。咁啊，外人眼中咧，整個城寨都危險之地，但係對於城寨人嚟講咧，佢私底下會將城寨劃分成呢一邊同嗰一邊，呢一邊
就啊比嗰一邊危險啲嘅，因為佢哋會分嘅嚇。佢話入邊好多街，去住西城路就由東頭村入口行入去嘅。咁我當然一講我就知道係邊段啦。佢話佢最熟悉咧就係西城路同埋老人街啊。西城路係住宅區，樓下多數係士多等等啦。再入去咧，即係中間嗰度咧就係診所啊、教會等等啊。至於咧煙檔啊、賭檔啊、雞竇食狗肉嗰啲咧，就喺集中喺另外一邊啦。即係如果咁講咧，就應該係近聯合道嗰邊嘅城寨啦。至於牙醫嗰邊咧，就近美東村嗰邊對面啦。嗯 ，OK， 嗱呢啲唔係佢講嘅，係我都知嘅。佢話細個嘅時候咧，父母唔俾佢哋幾兄弟姊妹去另外一邊嘅，即係近聯合道嗰橛啊嗰個方向，即係驚佢哋遇上導遊啊。咁佢咧都聽過好多傳聞嘅嚇，一啲導遊引起問你攞錢啊。咁但係其實咧都好多時會發現有導遊屍體嘅。咁呢個我哋細個嘅時候唔好話喺城寨啦，其實真係周圍都有啲導遊譬如下死撚咗啦啊。咁佢話好多時咧，佢都喺東頭村入口嗰度翻屋企，或者甲冰納道嗰度，就避開嗰啲所謂龍蛇混雜嘅地方咯。咁啊，到佢六七歲嘅時候咧，因為西城路29號二樓個單位要拆啦，阿爸就買咗隔離30號嘅四樓，都係冇 lift。不過咧就已經又駁咗水管啦。所以阿媽就唔使喺東頭村度擔水，好啦，西城路29號即係佢出世嗰個地方啦，就係出世前買入嘅。阿媽話當其時買咗幾百蚊，去到60年代咧買30號嘅時候咧，樓價升到幾千蚊，到最後來咧，榮哥父母再買西城路31號，即係29、30、31號啊，已經要成萬蚊。咁當然啦，成萬蚊唔係尺價，即係成萬蚊係嗰個成層樓啊，幾千蚊就成層樓，幾百蚊就成層樓啊，咁啊阿榮哥話喺30號住一段日子之後咧，30號要拆喎，咁啊拆咗重建，而之前咧拆咗重建29號咧又起好翻喎，咁於是乎佢咧就佢又搬翻29號啦，因為好似你買30號，準備29號要拆啊嘛，好啦，到29號拆咗起好翻咧，佢又搬翻29號咯喎，因為30號又要拆啊嘛，因為點解你成日要拆啊？其實係加建啊，再做高啲嘅啊。佢不過發展商都道亦有道，就俾翻個四樓單位佢哋一家嚇。佢話於是乎佢老豆咧就竟然將28號同29號兩個單位又打通喎。咁啊，從此之後我哋成家人就住咗闊落好多啊。佢話咧明明係兩棟獨立嘅樓，係兩棟獨立嘅樓嚟㗎，竟然可以打通。佢呢個就係城寨，呢個咧就係城寨嘅建築邏輯啦。阿榮哥解釋佢城寨嘅住宅咧，嗱呢個我都唔知啊。佢舉例係300尺嘅低層。佢越高咧就會越大，換言之價錢就越得賣貴。點解呢？因為喺地面咧，你點逼都好，你留條路俾人哋行啊嘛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即係起碼有條咁嘅路啦。佢越起得高，越高就越嚟越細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大翻一尺半尺都會大啲噶嘛個單位。哇！真係不見天日啊！嗱，尤其是咧，即係我哋住細樓就知啊。你2000尺嘅樓，你同2100尺你唔覺噶。你60尺間房同你65尺都爭好遠嘅喎，有陣時細起上嚟係嘛？好啦，佢話咧，到佢話嗰陣時你越高就越貴，到上面咧就剩翻一條手臂咁嘅寬度，去到8、9樓咧就直情係黐埋一齊㗎啦嚇。佢話所以你只要填翻兩格磚咧，間屋打通㗎啦。所以佢哋嗰陣時咧兩個單位竟然可以兩個 number 嘅單位可以打通嘅嚇。佢話嗰陣時啊，連開窗咧都要嗌對面，你隔離屋要閂窗，你先開到窗㗎喎嚇。同埋咧。有一樣嘢就係佢哋話一定唔驚打風啊，即係冇地震啦、啊、香港，因為係唔會冧嘅，因為啲屋係黐撚曬成排噶嘛。嗯，屌你老尾，你挨住我挨住你，咁點冧啫？啊，好啦，到1987年1月14號朝頭早9點，政府係突然宣布全面清拆九龍城寨，然後立即派出幾百警察同埋房屋署職員喺現場封城，點算城內人數，以便日後計算賠償金額。突然嘅就喎，呢啲係突然嘅，即係好似等於。講完脱歐就係突然嘅，冇唔會有聲氣嘅啊！消息震驚全港 ，OK？ 咁啊，喺阿榮哥話喺記憶中咧，佢話似乎記得1986年前後得知城寨係要拆，但係就唔知係即係 detail 係點嘅。佢嗰陣時阿媽咧就坐立不安，成個落曬影，因為驚自己唔適應出邊嘅世界喎。其實住喺城寨同係周末就我喺我印象中。係居住環境唔同嘅，你都喺香港，你因為你係唔係淨喺入邊生活噶嘛，你都會出嚟噶嘛，冇適應唔到，又驚冇地方住，老人家淨係想留低啊！
佢話老咧係想留低，後生就係想離開嘅嗰陣時。咁最後政榮光一家咧就獲得政府賠償三個單位，當然係高過市價啦。1988年，一家人因緣際會就去咗藍田度睇樓，夏天嚟嘅係嘛？佢哋搭 lift 上到33樓，行上天台，一眼望過去，兩邊啲藍田啦，哇！又會望見你對面海，又去呢一邊又可以望見翻去荃灣。佢話成家都嚇呆咗，咁我先知道咩叫天堂同地獄啦。嗯，啊，哇！藍田望到荃灣咁犀利。啊，我誒唔應該望到嘅，你冇咁多高嘅大廈啊嘛，柴灣實望到點啦？啊，咁啊，同年10月1988年啦，佢就搬離城寨，就搬入呢個藍田天頂樓連天台嘅單位。佢幾個月之後就係1964樓價大跌，咁啊榮哥講到呢度咧，佢話算啦，邊有人生係咁啦，邊有樓底啊，係你嘅就係你啦，啊，即係如果嗰陣時幾個月後先買咧，就可能平好多，但係都幾十年啦過後。嗱，我哋睇下我最中意呢一幅呢兩幅相嘅，其實一幅相，大家睇下，我哋因為我哋唔識佢啊。嗱，呢個就係榮哥，佢而家個天板單位啦。型喎。好嘅，好嘅，咁而家就即係高樓大廈，但係我就我哋唔會特別對佢有咩㗎，我藍田 OK 㗎，藍田。反而我想呢一幅圖啊，喺榮哥訪問下一張。嗱，呢一張咧係佢哋應該喺80年代首繪佢哋嗰個咩城寨啊福利會首繪嗰個城寨地圖啊。嗱，呢一個我都要 keep 低喺度啊。嗱，我最熟咧，如果你問我最熟咧，最熟咧，應該咧就係喺我睇下先，我要睇埋佢其他出邊啲嘢，我要影啊。應該就係依家咧，你哋見到啊，嗰個左下角啊，白色嗰幅啊，左下角最左下角嗰個位咧，就係我最熟嗰個位啦，因為我 friend 住嗰度嘅。啊，咁啊嗱，中間咧見唔見到老人中心啊？其實入邊有個側邊咧，如果你近左邊高少少啊，有一個位突然間好似開佢啲突咗出嚟冇樓嘅嗰度，係，嗰度應該有個籃球場嘅。嗯，有個籃球，唔係嗰邊，左邊。應該係籃球場啊！嗯，啊，嗰陣時我有個暗戀嘅女仔啊，就應該係住喺11號啊！你見唔見到11號啊？你個箭嘴指住隔離嗰11號啊！佢話係啊，嗰個叫邱遠芳啊，啊姓邱啊，冇耳仔啊，哇好撚名啊，係我哋個班花嚟嘅。OK， 嗰陣時我點解會去打籃球咧？因為佢喺嗰度住咧，佢明明住4、5樓，唔知點解就會平嗰4、5樓係平時我哋個籃球場嘅喎。係，即係啲建築係因為斜落去啊嘛。係啊。哇！我好撚喜愛嗰只，好撚歡喜嗰只有遠方啊 ！OK， 休息一陣。